哎呀，個心好唔舒服啊，揦住好痛啊！你以為我做緊戲啊？幾年前呢，我曾經試過喺街突然之間有個心，哇，好似有隻八爪魚抓實你咁樣啊，又痛又剩，我當時真係以為自己會死㗎。咁啲朋友話：喂，你會唔會係三高啊？咁我即刻就去揾個醫生睇啦。點知一 check 呢，嚴重超標啊！我啊，梗係唔想食西藥啦，因為聽啲朋友講啊，一食咗就好難停㗎啦。咁啱呢，我就行過去萬寧喎，就見到呢有隻叫做草肌活心丸。咁我當時入到去呢，咪睇下啦，點知望下個價錢，咦，又好 OK 喎，平民價喎。咁佢又成分天然啦，咁你食2個禮拜到呢，咁佢就可以降低你嘅血管嘅壞指數。咁我咪買嚟試下咯。我由舊版食到新版，足食咗4年啦。初食嗰陣呢，我大概係食咗2個星期左右啦，我個人呢就精神翻晒啦。咁仲有我嗰個頭暈呢都少咗好多喎，心口呢又冇咁翳住咁樣咯。過多一排呢，我就再去檢查喎，我嘅三高啊、壞指數啊，真係去翻正常嘅水平啊！升級版嘅活心丸唔止溶解血管垃圾，暢通血管，仲可以修復血管內壁，養翻好你條血管。市面上呢好多同類型嘅產品係標榜3-7含量高，但係女人呢食得太多呢，反而會成日會頭暈作嘔嘅喎。咁但係呢一隻呢就會比較溫和，我食咗4年噶啦，都冇唔舒服啊！你話呢要我食1000幾2000蚊一啱嘅藥呢，我哋呢啲平民百姓根本就食唔嚟噶。活心丸呢，佢嘅性價比高，成分呢一啲都唔差噶，佢仲有100位醫護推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怕有三高超標，去萬寧草肌門市或者草肌官網先路摸睇下啦。